好，早晨咁多位，今日本身有好多片諗住出嘅，一係出翻啲娛樂嘅嘢啦，即係探索係啦、有趣係啦、新聞係啦，即係有啲新聞都幾有趣嘅，即係全世界新聞有啲好有趣。但係今日就即係聽到個消息唔係幾開心啦。咁個消息係關於咩呢？就係隔離啊，我做嘢嗰度隔離啊。咁我對出就係海，隔離呢就係一座叫做半山咁樣啦，咁都算係有靠山。喺風水學嚟講呢，背山面海咧，其實就好掂嘅。而我住嗰個地方咧，亦都係聚集住一個叫做賢能嘅地方。咁喺東區嚟講咧，港島區嚟講咧，都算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。不論咧係風水又好咩都好啦咁樣。咁但係我住呢個地方咧，嚟緊咧，好似話嚟緊一兩年咧就將會拆啦。咁拆嚟做咩咧？係起公屋。曾經有風水師講過，香港啲年青人點解咁凄慘呢？就係因為啲樓起得太高，有風水師咁樣講過。咁香港亦都有一啲氣啦，有啲龍脈啦，即係氣啦咁樣。咁呢就被人所騷擾嘅。咁亦都有一啲叫做俗稱蛇陣啦，咁咬住香港。咁將香港嘅氣呢就輸送去某啲地方。咁自從某啲地方呢，佢哋呢開始就道德敗壞啦，經濟敗壞啦。咁亦都可能就冇下一代啦，因為而家有啲人就最後一代啦。就算你生咗一啲新嘅配件咧，都會俾人拎走啦。因為而家好興玩合成獸噶嘛，要合到150歲啊嘛。咁有啲新嘅配件，咁啱啱製造出嚟冇幾耐，即係新機落地幾個月都未夠嘅，咁俾人拎走咗啊咁樣。咁有啲地方係最後一代啦咁樣。咁香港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咧。我諗下啦，喂，其實香港真係爭咩呢？其實香港真係鍛鍊緊啲人嗰個叫做無私喎，係鍛鍊緊啲人咧將嗰個物慾咧將佢減低喎，真係有啲咁樣嘅事會係發生咁樣。咁點解咁樣講呢？因為其實我越諗咧就覺得越似。未講之前，新年啦，首先一定要送俾大家可以上翻我哋個網站睇下啦。www.asl421.com 有好多嘢大家都會明白㗎啦，三世因果經啊，點樣往生啊，癌症啊，消業積福啊。當我整呢個網站期間呢，其實我係將我哋香港所需要嘅元素都擺落去嘅，癌症啦、消業積福啦、三世因果經啦，咁全部擺落去，亦都有講做人嘅十善十惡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希望大家都拎我哋一套王牌師傅嘅佛具。咁你話喂貴唔貴啊？好似好多嘢喎，你手鬆嘅支持下咯。你手緊嘅送俾你啊，冇所謂係嘛？即係其實我哋唔可以咁樣靠咁樣嚟賺錢。咁有趨吉避凶嘅靈驗咒啦，咁出邊有人賣到好貴啦。咁我哋呢個就係台南開光嘅。咁有懺悔文啦，有地藏經，即係有呢個地藏法門同埋觀音法門啦。主治冤親債主、消業積福、諸事不順，大家上我哋網站嗰度撳翻呢個2026年王牌消業積福佛具。咁我哋仲有13分鐘嘅講解咁樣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哋嘅法寶師啊！嚟緊香港呢，即係我哋都希望喺呢個法寶師裏面所做翻啲嘢。咁如果你支持我哋法寶師嘅，你記得自己回向，因為我哋真係記唔到咁多嘅。而本台啊，即係小弟呢，亦都係會幫大家喺地藏王菩薩面前回向嘅。咁用30秒，等我休息下，大家都聽下啦。南無地藏菩薩。有一眾嘅佛緣善男女資助本台製作影片，日常運作進行法寶師，令更加多人認識地藏菩薩同地藏法門，利益眾生。在此祈求地藏菩薩保佑一眾善男女身體健康、合家平安、消災解難、多種善因、早成佛道。在此希望各位資助本台嘅法寶師嘅善男女朋友等，功德回向翻俾自己屋企人朋友。如果冇咩大件事，可以回向翻啲法界眾生、十方眾生，莊嚴佛淨土，功德無量。感謝啲菩薩，感謝啲菩薩，感謝菩薩。好，咁我哋亦都有滅定真言喺我個嘜頭下邊，嗡波啦摩鈴陀鈴娑哈，嗡波啦摩鈴陀鈴娑哈。咁就消業積福即係將一啲唔好嘅嘢就帶走，好嘅嘢就帶嚟，咁大家可以多多去持誦啦。OK， 咁所以如果你係支持我哋法寶師嘅，記得自己回向我哋法寶師呢個地藏法門法寶師呢個滅定真言，大家記得自己回向。咁如果你係想請佛具、燒衣包、代添香油，甚至係資助我哋法寶師呢， WhatsApp 我哋61774780。有啲心痛啊！點解心痛呢？因為當我細個期間呢，我曾經覺得喂，香港呢個地方可以令到我哋放心結婚啦、生仔啦。咁我喺度成長，喺度經歷過好多嘢，包括即係由細到大經歷過有啲叫做沙士啦。咁但係沙士之後呢，就睇翻喂邊個地方傳落嚟㗎？
傳完落嚟之後咧，仲要我哋去歌功頌德，去感謝佢，去多謝佢。嗰陣時就唔知啦，而家就知啦，即係心痛咁樣。咁但係香港就係因為有啲人為咗一啲利益出賣咗，起碼下2代、下3代咁樣。咁我哋呢代啊，即係90後啊，就梗係即係最中伏嗰一代啦，係咪？最中伏嗰一代啦。咁啊經歷過2019，不過嚟緊咧就要經歷2029。咁當中呢個過程咧都好大嘅咁樣。好啦，咁啊點解講到話即係我哋今日可以娓娓道來嘅20幾分鐘左右啦？我可以慢慢講。點解講到話香港其實有風水師話起太多樓會令到香港就去阻滯，而且咧係去到敗亡嘅階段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睇到呢個狀況啦，周圍都起樓，簡易公屋啊，呢度起樓啊，嗰度起樓啊，又話唔夠地方住啊。咁但係咧，最終咧就係因為裏邊嘅承建商呢度賺錢。喂，咁你承建商要賺錢啦，咁你梗係要揾地方㗎啦。咁你揾個地方又賣地啦，賣完地俾政府，咁政府咧有人話係利益輸送啦，我唔知㗎嚇。咁政府揾一啲承建商啦去起啦，咁起一啲簡易嘅公屋，咁起嗰啲樓又幾貴咧？當中即係俾幾多錢咧？咁樣咁唔知嘅。OK， 咁佢覺得因為香港人有錢啊嘛，香港人不停揾錢啊嘛，咁但係香港人而家就移民走咗啦，一啲叫做中產，咁亦都投資又唔投資喺香港啦，咁香港嘅 IPO 亦都係收咗皮啦。咁有人話啦，喂，集資集得多就唔代表勁嘅，咁香港都有個長處嘅。請問香港長處喺邊度？請問香港人真正嘅香港人有幾愛而家嘅香港？有冇香港人覺得而家嘅香港係屬於自己嘅？即係如果當香港人覺得呢個地方唔屬於自己，會有咩事情會做呢？過年過節去日本啦，去英國探親啦，投資第二度啦，唔喺度買嘢啦咁樣。咁因為香港個底咧仲係好厚嘅，大把有得你拜嘅，拜埋佢咯，冇所謂啦，拜埋佢啦，即係一炮就拜埋佢啦咁樣係嘛？咁香港就因為本身個資源冇咁豐富啦，醫院唔係好多啦，人數不斷增加啦，醫療嗰個叫做影響好大啦。咁跟住又話啦，喂，唔夠醫療喎，要入多啲呢啲中國嘅醫生喎，但係佢哋唔使經考試喎，佢哋嚟到真係隨時好多嘢都唔識㗎喎。咁有時基本嘅救亡都唔掂嘅喎，咁咪啲人覺得有問題咯。即係一個地方有3大支柱嘅，法治啦、醫療啦、教育啦。其實法治、醫療、教育其中一個冧咗咧，都冧慢嘅啦，一定係冧慢嘅。你教育就已經冧慢啦。你諗下，你訓練咩人出嚟？你訓練嗰批人出嚟，喂，大學生，請問你識咩啊？我冇咩識㗎。大學生，請問你即係你覺得點樣可以喺個地方喺我哋公司度做貢獻啊？冇喎，唔知有咩貢獻喎。嗱，你話如果要發揮創意咩？唔好意思，香港冇。點解唔可以俾你香港發揮創意呢？喂，你香港有發揮創意，點解你香港可以咁獨特發揮創意啊？即係你香港有憑咩咁獨特啦？咁唔俾啦。OK， 好啦，咁你話要讀英文讀得好咩？喂，你英文讀得好咁你又要崇洋啦，崇洋呢？咁你又可能民心又未回歸啦，咁又唔俾你崇洋啦，咁國際唔得啦，創意唔得啦，咁咩都唔得啦，咁請問出嚟有咩得呢？其實讀完大學代表啲咩呢？讀完大學真係唔代表啲咩喎？你讀大學都係要你嗰個叫做個人思考能力啫嘛，思考能力。如果你一個大學生冇思考能力，請問你有咩用呢？真係冇用嘅喎。所以而家有啲公司咧已經係請人咧，就唔睇你係唔係大學噶啦。你係大學又好，你唔係大學又好，就睇你個人能力嘅。因為而家有好多叫做咩雙碩士學位啊嘛，即係你求其喺唔知邊度圖個嗰啲咩證翻嚟，跟住就話啦，我係大學生，咁求其圖個雙碩士學位，咁你就可以出去食屎嘅嘛，係咪？咁你要食屎就食屎啦。咁之前咧有好多港人咧都真係港豬嚟嘅，咁從來咧都唔會叫做去醒覺嘅。喂，全世界都睇到啦，呢個叫做咩移民嘅問題，一啲叫做難民啦、非法難民啦、非法居留啦等等嘅問題，造就咗幾個問題。你又要養佢，又要乜咁樣。咁其實因為咧，本身97之後咧，咁又想叫做令到港人咧回歸嘅。咁發覺回歸唔到喎，講英文啦，崇洋媚外啦，係咪？佢哋俗稱崇洋媚外啦。咁去日本旅行啦，去其他地方旅行啦，啲錢又唔會去翻某個地方啦。喂，咁收唔翻喎，咁點啊？咁咪用人口嘅方法咯，大量崩啲人會入嚟，依度崩啲，嗰度崩啲，好，咁崩到而家醫療系統有問題咯，咁崩到教育有問題咯，係嘛？
咁所以其實香港起太多樓咧，崩太多人咧，真係令到成個地方都分唔勻嘅。即係好似嗰個地方，喂，本身你淨可以容納到300萬人，你而家就夾硬砌到700萬人，甚至砌到1000萬人，好似話嚟緊係砌到1000萬人啦。不過唔知係砌唔砌到，因為咧而家就將緊一個叫做修復嘅過程啦。咁喺個修復嘅過程當中咧，有一啲地方係逐步咁就叫做去修嘅，咁啊收皮咁樣。咁啊唔知咧佢趕唔趕得切啦？如果趕唔切咧，咁又即係睇下點啦咁樣。咁但係有一個問題我想講嘅就係咧，喂，香港呢咁多年嚟，其實係唔係訓練緊，或者係同香港人講，喂，你其實係時候放低啲嘢咧，即係放低啲喎。大家有諗過呢個問題？即係其實我有一個特別嘅諗法嘅，就係話咧，97之前喺香港嘅香港人，或者係你父母係香港人生嘅仔女，咁咧就承認你係香港人。咁當你如果有以上嘅身份嘅話咧，咁就有一個特別啲嘅優待，睇下香港人就會唔會做啦。咁例如係啲咩咧？例如有啲人就去租間鋪頭嘅咁樣咁啊，可能賣唔同嘅嘢啦，賣食物啦，賣食材啦，等等賣唔同嘅嘢。咁當賣唔同嘅嘢咧，當你有以上嘅身份，97之前喺香港，或者係你父母97之前喺香港，你生嘅小朋友就有一個優惠咁樣有個優惠，可能咧就唔係賺錢嘅，純粹咧係為咗自己呢一個咁樣嘅人，呢一個咁樣嘅叫做香港人，咁就係服務嘅。咁如果有人可以做到呢一點咧，基本上咧就 OK 啦，基本上就 OK 啦。咁但係呢一種嘅行為就要係喺你唔好有太大負擔嘅情況底下去做咯，或者係好少人做嘅。但係當有一個人，當有一啲真係有錢嘅人，佢哋係為咗香港呢個香港人去做嘅話咧 ，OK 啦。咁呢成件事就 OK 啦。咁大家覺得喂，成件事點解 OK 啊？其實大家自己可以用心去諗一諗嘅。一個香港裏面，第一物價好高，第二樓啊嗰啲樓啊起得好高，即係樓價好高。如果當有一條友，佢真係橫掂都係啦，我同你玩爛去做爛事，我送出去平賣出去，我純粹係夠呢個俾租咧，咁就算啦，夠呢個俾租就算啦。咁啊點解夠俾租就算咧？咁大家諗下，成個地方喂有其他人噶嘛，有其他一啲中資鋪頭噶嘛，咁佢哋諗住賺香港人生意嘅啫，或者賺一啲叫做平民嘅生意啦，即係可能嗰啲咩新移民啊等等嗰啲平民嘅生意。因為正常啲你新移民啊等等嘅平民啊，佢哋翻嘅工一定唔會係一啲貴嘅工嚟嘅，佢哋翻嘅工可能係講緊2萬幾蚊啦，或者係一啲叫做sales 啦，要追數啦等等嘅工，唔係話睇小佢哋，但係香港依個地方暫時睇唔到有一啲比較發展性強嘅職業喺呢度。因為好多嘢都俾人收晒啦，係咪？創意收晒啦，咩都收晒啦，有咩好做啫？你話要做創意咩？唔好意思，香港冇機會俾你發揮創意。好啦，咁所以其實香港而家就有兩批，一批人咧，一批中資咧，就係賺香港人嘅錢嘅，即係做香港人生意嘅。咁當你想賺香港人嘅錢，做香港人嘅生意 ，OK， 咁有條彈出嚟，我可以平啲，我原因得一個，我唔係要賺錢，我純粹係香港人好過啲。香港人好過啲咁樣，咁賣一啲好平嘅。咁對於啲中資嚟講，喂，佢哋捱咩咧？佢哋係捱緊一啲好高昂嘅鋪租，咁每日咧亦都係要叫做有收入啦，亦都要請人啦。咁而家有好多鋪頭，好多叫做中資啦，其他等等嘅鋪頭咧，係因為請唔到人，於是啦，吉咗喺度。咁亦都咧係變咗有好多叫彈波子機啊，即係嗰啲咩彈珠嗰啲啊，夾嗰啲夾公仔嗰啲，咁其實呢啲咧係唔需要人嘅。當然人後有去玩啦，5蚊一劑，10蚊一劑，應該都係5蚊嘅啫，5蚊一劑咁樣好平嘅就一劑。咁當如果好平嘅一劑咁樣嘅情況底下，會發生咩事咧？啲人消費係會降級嘅，使錢降級嘅。喂，我有娛樂，喂，我大佬我拎10零20蚊去夾下嘢就算啦，200幾蚊可能我5蚊夾10次，夾20次咁就算啦，幾條友咁樣係嘛？有啲甚至係2蚊夾一次嘅。咁嗰啲彈波自己咧好平咁樣彈，咁結果啦會做低咗好多其他唔同嘅娛樂，包括啲咩咧？包括係可能講緊唱 K 啊，即係可能唱 K 啊等等嗰啲啦，唱 K 嗰啲嘅娛樂啦。咁啊，包括可能其他比較高消費少少嘅娛樂啦。咁啊，結果呢人咧就會將啲使費即係玩嗰方面啦，咁就北上啦，去咗北上嗰邊玩啦。咁你北上嗰邊玩，最後係會令到成個地方嘅叫做一啲實體店一步一步咁去執。
更何況你嗰啲咩淘寶啊、東京啊，都做低唔少實體店啦，係咪？做低唔少實體店，所以其實我諗緊，如果有一條友或者兩三條友，哇，佢哋整間鋪頭出嚟，佢哋唔係話賺錢嘅，純粹係為咗自己香港人可以過得好啲嘅話呢。咁其實如果有人做呢個動作，只要有人做開嘅話呢，基本上所謂一啲嘅叫做中資啦，其他嘅叫做新移民啦等等，其實佢哋基本上係 KO 咗喎。即係大家有冇諗過去判？佢哋基本上 KO 咗喎。即係可能佢哋又賺唔到錢啦。佢哋賺唔到錢有好多原因嘅，因為佢哋嗰間鋪頭或者佢哋嗰間公司執咗。點解執咗呢？因為有人彈出嚟，不計成本，純粹係為咗希望香港人過得好啲，咁啊買一啲嘢。咁結果香港人啦就即係選擇性消費啦，選擇性使錢啦，就唔喺佢嗰度使，就喺一啲平啲嘅鋪頭嗰度使。咁叫做平靚正 ，OK， 咁我哋就唔會去其他鋪頭啦。咁於是其實如果當有人真係實行呢個嘅話呢，第一，如果當時睇下邊個邊個話事啦，咁但係其實喺稅收方面咧，一定係好低稅收，因為你賺唔到錢，你講咩稅收啫？咁啊，隨住呢係越嚟越多嘅鋪頭執笠，好多人就叫做冇咗飯碗，基本上呢就搞唔掂嘅喺呢個咁高嘅物價裏面。所以其實如果有人行到呢一步呢，其實呢一步真係好致命嘅，絕對係致命嘅。咁不過而家喺香港需要嘅係咩呢？首先喺香港需要嘅就係斷捨離。我從來覺得斷捨離係好重要嘅，不論係人啦或者咩都好啦。本身香港呢個地方300幾萬人絕對足夠，因為香港好細啊嘛，一個小漁村嚟啫嘛，你咁多人真係搞唔掂喎。300幾萬人好足夠，不論係經濟啦或者係自治啦，就係點樣都好。其他國家即係其他可能其他國家嚟香港嗰度叫做IPO 啊，或者係嚟呢度叫做低稅，然後開公司又好啦，咩都好。其實香港係絕對夠做，香港人係絕對夠做，幾百萬人一定養得掂，仲可以覺得好開心添。即係我記得喺我4、5歲嗰陣時啦，其實一到新年就好開心嘅，去行年宵啦，去逼啦，去玩嗰啲氫氣球啦咁樣。咁當然啦，好多氫氣球都無啦啦飛走咗啦，條街係唔逼嘅，啲嘢好平嘅。OK， 咁嗰陣時 M 記寫個麥旋風都寫一個新地桶好似2個半啫嘛，而家幾錢我就唔知啦。咁但係點解會咁貴啊？就係因為啲人炒樓咯，炒，所以香港最大嘅問題就係呢個叫地鋪同埋樓價好貴。咁然後啦，有人就話啦，喂，你勤力啲揾錢咪得咯，你勤力啲交唔交得起個地鋪先，頂唔頂得住嗰啲屋租先？咁而家仲話要多啲人嚟1000萬咁樣懟到啲人買嚟。好啦，香港而家依個咁樣嘅醫療系統、教育系統嗰個市場可唔可以承受住咁多人先？係頂唔住喎。所以如果真係有啲人將即係有啲人覺得喂唔對路啦，或者係佢覺得依單嘢玩唔過啦，打心一橫，橫掂都係啦，攬炒咯。即係有啲人係咁樣噶嘛，係嘛？即係當我哋咁樣諗呢，我開間鋪頭，我俾鋪租就夠啦。我唔係為咗賺錢，我純粹為咗香港人過得好啲。其他鋪頭即刻就冧噶啦，馬上就冧噶啦，絕對整唔到半年。半年之後咧，咁就收皮噶啦，絕對係收皮咁樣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叫做破釜沉舟嘅一個方法嚟嘅。有冇人會咁樣做呢？有人會有，可能有人會有，可能有人會真係頂唔住而去咁樣做。咁但係而家呢10年，其實呢，喺2019之前嗰10年啊，由2029年去到2019年，其實好多人呢都係為咗錢而生存嘅。好多人都係覺得，喂，我要賺錢啊，我想賺錢啊，咁樣不斷賺錢咁樣。好啦，咁你想賺錢，呢個唔係問題，呢個唔係問題嚟嘅。你賺錢還賺錢，但係你賺得有品啲啊。喺97年去到2019年之前嗰一批，我相信大部分都係香港人。OK， 你要賺錢冇問題。咁但係有啲人賺得好賤噶嘛，即係話總之我賺到錢就得啦。其他人點賺錢我唔知。我記得之前好似話要開山劈石起樓啊，咁問一個行山嘅人士啦，嗰個人士就話啦：黐線啦，人先係最緊要噶嘛，我哋人嚟噶嘛，人先係最緊要。呢啲人好自私，大佬，呢啲人好自私。即係我哋所見嘅中華白海豚，點解唔見咗啊？因為你要起嗰啲唔知咩洲啊、咩人工島啊之類咁樣嘅洲，唔見咗咯。喂，呢個地球唔係屬於我哋人類啊！我哋人類同埋其他生物陸度嘅眾生喺個地球上面，我哋係共同喺度生活㗎咋。我哋人類係擁有唔到地球任何嘢嘅，係嘛？我哋係擁有唔到地球任何嘢嘅，我哋係要同其他嘅生命共存嘅。
共存嘅。我哋大家喺呢個地球都係為咗學習嘅啫。我哋唔係特別勁嘅，我哋唔係特別威嘅咁樣係嘛？我哋係霸咗好多動物嘅資源，而我哋先可以造就到而家所謂嘅文明。但係所謂嘅文明係咪真係要侵略咁多呢？其實真係唔係嘅。咁你話喂唔係喎？咁有啲人嚟呢度冇樓住噶嘛？咁點啊？喂，咁我又問翻你啦。喂，有啲地方好多叫做鬼城嘅喎，點解唔入去住啊？點解唔入去住啊？原因係因為嗰度賺唔到錢啊嘛。咁啊，但係喺香港度起樓，你可以承建商又賺錢，好多人又賺錢啊嘛。好多地方都賺錢噶嘛。咁我哋見到有啲嘅人啦，其實佢個樣咧就真係好咩嘅。咁因為佢暫時背後都有人撐腰啦，亦都吹佢唔漲啦。咁啊，大把都喺上大把上方寶劍啦咁樣。咁但係而家呢個喺個叫末世時間，喺末世嘅時間有啲咩咧？大清算，超級大清算。喺呢個大清算，我哋見到有好多嘢會爆發出嚟嘅。美國嗰個我唔記得咗個名，我記憶力好差。咩斯坦案啦，唔知咩斯坦案啦，即係搞小朋友啊，戀童癖啊個單案啦咁樣，好多嘢爆出嚟。咁亦都有好多我哋認為係好正信嘅宗教，好正信嘅人物，亦都爆咗有上嗰個島上面嘅，有好多咁樣嘅嘢，係逐漸去爆出嚟。咁喺呢個時間裏面，請問由大爆到細，一啲助紂為虐嘅小人物，請問你仲可以威幾耐？所以我之前個諗法咧，即係我嗰個諗法就係一個我純粹為咗香港人呢種咁無私諗法去諗嘅。但係你話有冇機會發生咧？我覺得係有機會發生嘅。點解有機會發生咧？因為我哋經過呢6-7年，其實好多人都已經係顯示到香港人嗰種無私嘅啦。喺6年前，全世界人都對香港人改觀。喂，原來香港人唔係淨係為咗錢嘅喎，為咗其他嘢可以企出嚟嘅喎。咁喺嗰個時間，香港人其實嗰個性質開始慢慢咁樣改變。改變完咗之後，就有呢啲實質嘅動作啦，或者係實質嘅諗法啦，去做，不停去做，咁然後先可以改變到呢個地方。OK， 咁所以其實如果我頭先個諗法，有人純粹係為咗香港人過得好啲，我啲嘢好平，食啲嘢好平，即刻打冧晒隔離嗰啲人嘅，隨時打冧晒。而隔離嗰啲人，因為佢哋要承受一種高嘅地價啦、高嘅鋪租啦，佢哋係頂唔住嘅。OK， 咁如果有啲人話，喂，咁嗰個地價同鋪租減咪得咯？一減即刻 call 窿，好多人就破產，銀主盤無數。到時有志之士有錢嘅掃晒啲貨。即係掃一啲啦，唔好話掃晒啲貨啦，掃一啲啦。掃完之後繼續平靚正，咁然後啦，你請咩人賣俾咩人，咁最後啦，你可能有一個特別嘅優惠，係嘛？咁有啲嘢有啲人唔做嘅，咁咪有啲人就自己做啦。即係可能你有一特別嘅條件嘅，97之前啊，或者係你父母係97之前生嘅小朋友啊，有一種特別嘅條件嘅。如果其他人嚟買咧，唔會話特別賣得貴嘅，正常價格啦。一包米喺之前當你30蚊，而家賣翻俾佢哋平少少29蚊。但係如果你有一個條件嘅，即係可能97之前啊，你父母喺度啊，或者係97之前喺香港啊，我平一半以上賣俾你，14蚊賣俾你。喂，咁其實香港係一個變咗，佢仍然咧賺到錢嘅，更加賺到錢，有爆發能力嘅，可以有爆發能力。咁其實你一步，即係如果要行到呢一步，人會覺得喂，你好衰喎咁樣，唔係，係撥亂反正啫，將佢變翻原本嘅樣啫。你唔 OK 嘅，你可以離開；你 OK 嘅，你可以融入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所以，真係好心酸啊，大佬，真係嘛？好，咁啊，我哋轉頭關注下黎智英。OK，拜拜。